Hello，歡迎嚟到阿重塔羅。今次咧就係呢個情人節嘅特輯咁樣啦。咁啊就會分兩個部分去問下大家嘅喜歡嘅對象會比較中意點樣嘅情感互動，或者你用乜嘢嘅方式去表達你嘅心意會好啲咁樣啦。咁另外一個層面咧，我哋就會睇下咧對方點樣睇你哋嗰個感情關係，或者就係佢對關係嘅期望係點樣。咁啊會有兩個嘅，唔係兩個喎，呢個係三個三個牌組俾大家揀，左邊第一組，中間第二組，右手邊呢個第三組。揀好咗之後咧，跳到去相應嘅時間點去收聽占卜結果就可以啦。Hello， 第一組嘅朋友仔，咁呢，我哋而家呢會見到台面呢有3張嘅大牌，下低有4張嘅大牌。咁我哋呢先會分析第一個部分，就係呢你喜歡嘅對象，究竟佢對你哋嘅關係呢會有啲乜嘢嘅期望咁樣啦，或者佢點樣睇你哋嗰段關係咯喎。咁我哋會見到呢呢一個呢個鬍鬚變咗做樹枝嘅呢一張係國王牌逆位啦。隔離咧就係有權杖5呢張牌卡啦，跟住之後再隔離咧就係錢幣4嘅。第一，因為唔知道呢一組咧，尤其是如果你係男士嘅話咧，可能你哋嗰個關係入邊嗰個對象咧，即係我當佢係女士啦。可能會有好多嘅選擇喺度啊，又或者不論性別咧，你本身嗰個嘅問嘅對象其實佢嘅桃花都比較多，即係簡單講，因為大眾占卜咧啲能量有機會係互相 swap 嘅，係啦，咁啊大家based on你自己個 situation 去做一個嘅代入，去做一個嘅參考咁樣啦。咁我會講嘅就係一係你，一係對方，一係你哋兩個都係咧桃花比較旺啲嘅人嚟嘅，係啦，即係你哋係唔缺選擇嘅。咁所以咧，我會講嘅就係對方係抱持住一個審慎啲嘅態度去睇你哋嘅關係，因為我哋見到國王牌咧，又係4號仔，跟住之後咧呢一個權杖唔係，sorry，呢個錢幣4都係一個叫做係4號嘅號碼啦。咁然後你仲要見到4個鎖喺度，跟住個女仔又攬住個屋企啦，所以我會覺得咧呢一個人咧，俾我嘅感覺就係，如果佢要揾一個伴侶咧，佢就會希望係一個好長遠嘅關係，甚至係成家立室嘅關係嚟㗎啦。咁所以咧，你同佢咧嘅關係有機會係叫做其中一段佢都係有選擇嘅關係，或者就係佢唔係好清晰知道你嘅取態係啲乜啊？即係可能我當係你桃花好多，咁但係其實佢都有意想去揀你去成家立室，因為呢個國王牌下低其實係有張女王牌喺度嘅。咁唔排除其實對方都有考慮係想選擇你去做一個長遠嘅發展嘅伴侶啦。但係如果你有好多對象可以選擇嘅時候，或者你個生活入邊有其他目標咧，我諗佢就唔知道應唔應該 take action 咁樣嘅，係啦。咁啊呢個就係大概對方會點樣睇你哋嘅關係啦。咁一言概之就係佢係會審慎嘅態度，係啦，會睇佢身邊嘅選擇係點啦，都會睇下你會揀啲乜，然後再去做一個決定嘅。而點解會有咁樣嘅狀況，就係因為佢希望個關係咧，佢接落嚟嘅關係係一個走長遠嘅關係。咁啊好啦，咁你可以留意下佢嘅心態係諗啲乜嘢啦。好，咁跟住我哋睇下啦。咁如果你要同呢個人表白嘅話，又或者你要向呢個人去表達你嘅心意嘅時候，究竟你可以做啲乜咧？或者佢在意啲乜嘢咧？咁好啦，我會講咧，呢一個關係入邊嘅男士咧，會有啲 mindset 上嘅局限喺度嘅。咁如果
你問嘅對象係男性嘅話咧，咁我會覺得咧呢一個人咧係唔係好夠膽 take action 嘅，但係咧呢一個女王可以指你啦，都可以指一啲，即係佢呢度如果係有其他選擇嘅話，都係可能一啲其他俾佢納入咗，就係好似啲國王選後宮咁樣，你明唔明啊？咁啊，你係其中一個係 top 3嘅佳麗咁樣啦，咁但係剩低嘅女士可能仲有另外2個佢都覺得 OK 嘅，咁啊唔係好知揀邊個咁樣，又或者咧喺呢啲對象入邊咧，你係個喺佢心目中嘅地位比較高啲，咁樣都唔定嘅。咁啊，所以咧，我會講咧，如果好有魅力嘅係你啦，佢又喜歡你啦，呢度會睇到。咁然後但係你要佢去做一個嘅明顯啲嘅行動咧，我覺得就難啲啦。因為第一，可能呢一個人咧，佢過去咧係感情生活係唔知發生過啲咩事嘅，即係佢沉咗喺以前嘅關係入邊嘅失落嘅感覺啊。咁如果呢啲過去咧係拉住佢，而佢自己係冇出力去處理呢啲心靈上嘅狀況嘅話咧，咁佢就算你出現咗都好啦，佢可能就會遠遠地觀望你，遠遠地偷偷喜歡你咁樣咯。咁所以你對佢嚟講咧，就係如果你想佢主動少少，可能你自己個表態都要明確啲。唉，呢個因為實在有太多 situation 真係好難講。即係例如土有桃花嘅係你，或者你俾佢嘅感覺就係因為佢覺得你好有吸引力，佢覺得你有好多對象選擇，咁你可能就要明確啲俾佢知道你喜歡嘅其實係佢啊，你好欣賞佢 ABCDFG 咁樣，好多方面都好欣賞佢咁樣，咁然後係啊，你要俾啲信心呢個人咯。當然我覺得呢個人有少少心病嘅，即係佢嘅過去發生嘅嘢令到佢可能對愛呢一樣嘢咧係好有匱乏感嘅。即係就算你真係即係都講晒畫公仔畫晒出腸出嚟，佢都仲係唔明白嘅話咧，你都真係冇佢辦法嘅。因為呢度睇到嘅係佢真係沉咗落去一啲冇改寫到，或者佢即係點講咧，係其實都已經係改寫唔到噶啦，即係啲 history 上嘅嘢。但係好似呢一個人咧會有個 pattern， 就係每次佢對住佢喜歡嘅人，佢就係會比較默默地付出就得啦，對方幸福就可以啦咁樣。咁係啊，我覺得反而要問塔羅嘅係對方咯，唔係你咯。因為呢個心病如果一日都唔解決嘅話咧，其實佢會好容易就係令到喜歡佢嘅對象咧等唔到佢，跟住之後都係會走咗。係啊，你留意下你問嘅對象會唔會有呢個 issue？ 即係如果佢有同你分享過佢以前啲情史啊，咁你又發現到呢個 pattern 嘅話咧，咁就會好對應呢一個嘅 energy 咁樣咯。咁所以我覺得就係唯有呢一個人佢自己嘅心結係有解到。咁你又要好包容佢，你又要喺你哋個關係入邊 create 好多新嘅元素落去，create 好多嘅互動，咁先至可能會 break through 到呢一個人嗰個心病咯。但係講得心病就真係佢自己唔去處理自己嘅 issue 咧，你介入都好啦，你可能只可以軟化佢，但係你可唔可以幫佢根治呢個問題咧？我覺得呢度係30% 就得，個感覺係即係30% 咯，即係30% 你可以係軟化佢，甚至令到佢個人改變，然後佢去主動去追求你，又或者你主動追求佢，佢唔會去逃避。咁但係有70% 就係佢如果繼續沉喺呢個心結入邊咧，佢好大機會會令到喜歡佢嘅人咧等唔到佢就會走咗啊，咁樣。咁所以你都要自己衡量。如果嗰個對方真係咁嘅話，你等佢定係唔等佢咁樣咯？
係啊，因為我女性嘅觀眾係多啲嘅，咁我就會主要以女士嘅版本嚟去做一個講解啦。咁如果你話你係男士嘅話咧，我會覺得你對方咧好似乜嘢都唔缺咁樣嘅，但係我會覺得稍為就係純粹你自己有自信啲就可以啦，即係多啲參與喺對方嘅生活嘅小事入邊咯，即係唔一定要大事。我覺得反而小事會容易啲 touch 到女方咯，即係如果你係男士嘅話，即係佢應該會好睇重啲比較 detail 啲嘅位啊。所以如果你夠細心啦，又喺佢即係比較唔係好 OK 嘅狀況之下，你係願意默默地去 support 佢咧，然後同佢一齊去 create 一個新嘅 storyline 咧，咁我估呢個女士就會好開心地迎接你啦，咁樣就係咁啦。咁啊，如果第一組嘅朋友仔你需要做一個全面啲嘅私人占卜解讀嘅話咧，就可以去左上角嘅 Tarot Moon Book HK 去揾阿松去預約做一個私人嘅占卜啦。咁情人節白色情人節前咧，即係3月14號或者之前咧，係會有感情面向嘅問題係會有 special offer 嘅。咁詳情大家去 IG 嗰度睇 post 就會知道㗎啦。咁如果你真係揾唔到個 post，咁你就 DM 再問我啦，咁樣。咁而如果你本身已經係有穩定嘅伴侶㗎啦，咁然後純粹 click 入嚟係支持下我，又聽到呢度嘅話咧，咁右手邊呢一個咧 Heal.Moonbook.HK 咧就係我畫畫嘅 page 嚟嘅，咁啊歡迎你同你嘅另一半，或者你暗戀嘅人，或者你喜歡嘅人，或者你嘅朋友都好啦，可以嚟我嘅 studio 一齊去創作畫畫咁樣咯。咁我主要咧就係玩呢個和諧粉彩同埋流體藝術嘅。或者你公司想搞活動嘅話，都可以主動啲聯絡阿松，即係查詢冇所謂嘅，你唔一定 end up 一定要落 order 定咩，總之就查詢下、了解下都係一件好事咁樣咯。咁啊，我哋講到呢一度啦，記得訂閱阿松塔羅嘅YouTube 頻道啦，留言分享下你嘅 story 啦，跟住之後讚好我嘅影片，支持我嘅製作啦。咁我哋下次中占或者喺私人占卜，或者喺畫班，或者喺 IG 再見，拜拜。Hello， 第二組嘅朋友仔，你哋好。咁我哋會分2部分去做一個解讀啦。咁第一部分咧，我哋就會睇下你喜歡嘅對象，或者你而家一齊嘅對象啦，究竟佢對你嘅關係有啲咩期望？咁然後第二部分咧，我哋就會睇下咧對方咧究竟佢喜歡人哋用乜嘢嘅方式去表達愛意咁樣。咁咧，你哋呢組咧，我係比較強烈地感受到咧係多個關係嘅，係啦，即係嗰啲新歡啲舊愛啊。又或者就係可能真係已經係喺複雜關係入邊嘅 case 咧，係會比較多嘅。咁啊，你如果問我你喜歡嘅對象點樣睇呢段關係，我哋睇呢3張牌卡：女王牌、逆位、錢幣6，再加呢一個錢幣10。第一，我覺得如果係真係喺一個多角關係入邊嘅話咧，對方 of course 就係想你又偏心佢啦，咁樣。咁因為咧，雖然咧錢幣6就係指咧就係均真啲，但我哋留意呢一個畫面係好得意嘅。呢一個嘅茶壺咧係淨係滴水咧，滴咗6滴水啊嘛，俾呢一個嘅女士啦。咁但係側邊呢個女仔咧就好似要等佢，即係你都唔知嗰個茶壺會唔會再斟水俾佢咁樣嘅感覺啦。咁所以咧，我嘅感受就係，對方係期望你將你嘅資源啦，或者你嘅愛啦，或者你嘅集中力咧、注意力咧，係留晒俾佢嘅。另外嗰個人咧就冇嘅咁樣。咁所以咧，我就咁 feel 成個牌面其實有少少霸道嘅能量嚟嘅。
咁當然你哋就要睇，即係你哋個 situation 係點樣啦。咁某程度上咧，你嘅即係你喜歡嘅對象咧，係唔係好清楚你係咪想同佢走長遠啦？即係佢係 of course 佢希望同你係走到去一個建立家庭嘅局面，同埋大家係一個穩穩妥妥嘅關係啦，就唔係好漂浮咁樣，即係可能忽冷忽熱啊，一陣又話一齊，一陣又話都係分開啦，都係搞唔掂啊咁樣，即係對方唔會想有咁樣嘅 situation 嘅，因為錢幣十呢張牌都係一個叫做穩妥啲，甚或就係同家庭係有關係嘅能量嚟嘅。咁但係呢度個女王牌又逆位喎，所以我覺得好睇，即係對方喺個關係入邊究竟係乜嘢嘅身份咁樣啦。咁總之我覺得而家咧呢個狀況咧就係佢想嗰個關係你偏心啫，但係現實咧應該係未做到嘅，係啦，現實就係佢會覺得如果你哋個關係可以再創造多啲，例如回憶，例如就係你陪伴佢嘅時間可以多啲，你俾佢嘅嘢可以多啲，或者就係你喺個關係入邊嘅付出可以多啲，即係佢如果就咁去諗嘅話咧，我覺得佢會希望呢啲事情發生嘅。咁但係現實入邊咧，有機會有50% 嘅朋友仔都冇嘅，即係可能你要照顧另一個人咁樣，或者你要照顧其他嘢，即係例如你嘅工作，咁你就不能夠花太多資源花太多時間去照顧你喜歡嘅對象咁樣。咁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呢個人係想同你走長遠啦，係啦，都希望你喺關係入邊嘅 give and take 係公平啦，咁樣。咁啊，至於你哋咩關係，咁啊，你哋就比我更加清晰啦。好啦，咁下低咧4張牌卡咧就係講下咧，就係對方會期望點樣去收到你嘅愛意，或者就係佢會期望如果有個人喜歡佢嘅話，究竟點樣對佢表達會好啲咧？咁咧，我會講咧，呢個對象咧，即係你嘅對象咧，其實係有少少心急嘅，即係佢唔係好中意啲嘢慢慢嚟啊，佢都唔係好中意啲撲嚟撲去嘅感情啊，即係好似要大家要即係咬住咁樣去 catch up 嘅話咧，我覺得對佢嚟講，佢會唔係好 prefer 咁樣嘅狀況，即係例如我當啦。你哋係 long 啲嘅咁樣，或者就係你份工作要 on shift 嘅，你要走嚟走去嘅，有時又飛翻香港，有時你又離開香港，跟住又飛翻香港咁樣。如果係咁樣嘅 pattern 去要去就係即係你喺香港時候，我哋就好珍惜香港嘅時間，但係去到你要去外國一段日子啦，咁佢就自己獨守空房咁樣。其實我覺得佢係唔係好想咁樣嘅，咁所以咧。呢個人咧，我覺得係有需要，就係你要問佢啊，即係其實佢會期望喺呢段關係入邊，大家個目標係咪一致咯？如果你哋係 tune 到個目標係變成一致嘅時候咧，咁我覺得你哋可以共同係去發掘好多嘢嘅。呢個人咧，我覺得佢係會喜歡同佢嘅對象咧去 discover。我唔知啊，好似去旅行咁樣咯，即係你去體驗下，就係去local 小店食拉麵會有咩感覺嘅咧？咁樣去外國嘅 supermarket 買嘢又會點嘅咧？買翻去 Airbnb 跟住之後一齊去煮飯仔又會點嘅咧？出餐廳食又會點嘅咧？去唔同檔次嘅餐廳食嘢，去高級餐廳定食自助餐，定食法國餐，定食呢個嘅日本嘅shabu shabu 咁樣，即係會唔會有唔同嘅體驗係可以 explore 到咧？我覺得對佢嚟講係十分之重要嘅，所以咧你都可以講話你喜歡嘅對象咧，其實都幾中意玩樂或者係發掘一啲新嘅體驗咁樣嘅。咁如果你係可以長時間陪伴佢啦，或者你可以 regular 地去陪伴佢去做呢啲事情嘅話咧，我會覺得係大大嘅加分嘅，係啦。咁所以咧，
如果你哋講緊頭先上高嗰個狀況咧，已經蹲咗好耐，即係講緊尤其是係多個關係，你係已經漚咗好耐嘅話咧，我覺得呢個人有啲心急嘅，即係希望就係你快啲可唔可以做一個最 final 嘅決定啊？即係揀我定揀佢啊？咁啊，如果你揀我嘅話，可唔可以我哋一齊去發現好多呢個生活上原來有好多好 interesting 嘅嘢啊？咁樣咯，所以係啊，真係有啲急咯，個能量係咁咯，佢唔會想話慢慢地發展啊，反而你快啲、明顯啲、大動作啲去表達你嘅愛意嘅話，我覺得佢會更加 buy 咁樣咯。所以呢個人可能係 prefer 要有一個承諾嘅關係啦。咁啊，睇下你哋會唔會即係做到呢一樣嘢啦。咁如果你做到呢一樣嘢，以呢個行動再加埋表白嘅話咧，咁情人節期間咁樣做嘅話，咁我諗你哋都可以發展到嘅。咁但係如果多個關係嘅朋友仔，你自己就要留意翻點樣去處理啦。即係我自己個人嘅意見啦。嗱，以下我講嘅嘢係唔關占卜事嘅。過來人嘅心態真係會好建議大家處理好一段關係先至好開始另一段嘅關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咧啲能量唔乾淨啦，又或者就係即係唔好講話能量啦，你講尊唔尊重嗰段關係，其實都已經好睇到你係一個點樣樣嘅人啦。咁所以你好尊重以前嘅關係，如果以前嘅關係係需要 file close 嘅話，請你好好地 file close 咗之前嗰段關係先，跟住你咪可以心安理得地係會有一個新嘅開始咯。咁你有新嘅開始嘅時候，就唔好諗翻之前啊，因為咁如果咁樣嘅話，就會對之後嘅人又係唔 fair 咁樣咯。咁所以我覺得聽呢一組嘅朋友仔，請你都清晰知道你嗰個感情嘅定位係啲乜嘢啦。係啦，一就一，二就二，就冇1.1.2啦。嗱，呢個係我個人嘅意見，唔關占卜事嘅。OK， 咁啊就係咁啦。因為你傷害人嘅時候，其實某程度上我自己覺得之後啲因果你都係自己食翻嘅啫。咁啊，小心睇路啦，呢啲位就係啦。同埋就睇下你希望點樣選擇啦。咁樣揀得咧就唔好後悔，就係咁啦。呢個係阿松嘅哲學。咁咧遲啲 podcast 可能有機會就同大家分享多少少啦，但係都真係未有時間可以抽到出嚟係錄 podcast 啊，忙到甩碌啊，因為我係咁畫畫。咁啊係喎，我啲畫下一個 YouTube 就可以嚟做選項啦。咁啊講就講到呢度啦，咁啊會有一個占卜嘅優惠啦。因為都臨近情人節啦，咁喺3月14號白色情人節或者之前咧，即係呢一日或者之前咧，你揾我去問愛情嘅主題咧，係會有 special offer 嘅。咁啊歡迎大家嚟預約去做一個全面嘅私人嘅占卜咁樣啦。咁啊另外就仲有啲乜咧？係啊冇啊！如果你哋本身已經係有一個喜歡嘅對象啊，又想好似增進下關係，然後大家都中意藝術嘅嘢，或者想 experience 下呢個好想 experience 啲嘢啊嘛，係咪？咁啊 experience 下呢個 art 嘅 workshop 嘅話咧，就可以揾阿松嘅。咁啊就要可以，其實兩邊嘅 IG 都可以嘅。呢邊係塔羅嘅 IG 啦，左上角 tarot.mushiba.hk 啦。咁我另外有個 page 咧，就係畫畫嘅，就係 heal.mushiba.hk 啦。咁兩邊 DM 你都揾到我噶啦，或者你 WhatsApp 都會揾到我噶啦。咁啊係啦，有興趣玩和諧粉彩或者流體畫嘅話，或者一啲療愈啲嘅藝術都可以揾我嘅，係啦。咁啊，仲有啲咩咧？冇理由訂閱阿松塔羅嘅YouTube 頻道啦，留言講下你嘅 story 啦，讚好我嘅影片，支持我嘅製作啦。咁我哋下次大眾占卜或者私人占卜或者係 IG 再見啦，拜拜。Hello， 第3組嘅朋友仔，咁咧我哋會分2個部分去提問啦。咁第一個部分咧，就係問下你喜歡嘅對象究竟佢點樣睇你哋嗰個關係咁樣啦。咁然後第二部分咧就係下低嗰4張牌卡細張啲嘅，咁咧就睇下對方佢究竟會喜歡其他人啦，即係究竟點樣去同佢表達個情感咁樣嘅。嗱，我好直接講啦，
我呢度第一個望落去嘅感覺咧，我會覺得呢一個對象咧，如果你哋大家都仲係 single 嘅話，又或者就係呢個人都好似蜜蜂喺花叢嗰度飛嚟飛去嘅話咧，咁我會講呢一個人好似未係好 ready 要步入一個叫做係穩定嘅關係嘅。即係佢會處於就係、我去了解下呢個世界先，我去睇下咧，呢個世界咧有唔同種類嘅男人喎，或者有唔同種類嘅女士喎，咁我要觀察下佢哋係點先，或者就係了解下，原來我係喜歡呢一類型嘅對象嘅，哇，呢類型嘅對象就唔得啦咁樣，即係佢會係一個好似未定性嘅對象啊，我會講嘅係。或者就係佢可能都會對愛情係好奇，但係咧有兩種 situation 啦。第一就係佢本身心入邊都已經係有一個人㗎啦，most likely 係舊嘅對象啦，又或者就係佢心目中嘅男神女神咁樣啦。咁但係如果你問我話即係男神，即係佢有啲擇偶嘅 standard 咁樣啦，咁但係就未去到有人令到佢沉船嘅階段咁樣咯，即係可能佢會中意啲某個韓星咁樣，或者某個香港嘅偶像咁樣，咁但係你講話投入感情嘅話咧，我又覺得好似未有見到咁樣嘅能量喎。係啊，因為我覺得佢都仲係一個物色緊究竟有乜嘢對象係啱自己嘅人咁樣咯。咁但係你問我嘅話咧，佢本身都幾有魅力嘅，應該係啦。或者咧調翻轉講咧，佢會中意啲有翻咁上下值得佢欣賞嘅人。即係如果我當啦，你係一個又識得 social，即係可能工作或者喺學校入邊，你係好識得同人哋去溝通嘅咁樣，哇！好似一個 leader 咁樣嘅，好又其他人會聽你支笛嘅，或者你做某啲嘢咧，你會令到佢覺得呢個人咧真係好說服到我啊，或者就係即係點講咧，即係你有一個魅力喺度嘅話咧，咁佢會追隨嗰樣嘢咯。係啦，咁你係有冇魅力嗰個人？咁我諗佢嘅互動應該會好明顯俾你睇得到啊。咁但係呢度我覺得佢係有佢追逐嘅目標咁樣嘅，即係佢個 standard 就係好似去到呢個聖杯國王同埋呢個權杖國王咁樣嘅 level 嘅對象。咁所以佢唔會求其揀對象嘅，即係佢而家就係發掘緊究竟佢喜歡咩人多啲。又或者就係有邊啲人佢 accept 唔到，或者就係佢係睇緊佢 potential 嘅佢嘅圈子入邊有啲咩 potential 嘅對象咁樣嘅，但係沉船就真係未有發生咁樣咯，係啦，所以我覺得呢個你點樣去做一個驗證咧？你就睇下對方同你嘅互動係即係點講咧，好點到即止啊，定係？你每次同佢講嘢，佢都有反應嘅嘛，咁咪即係中意你咯。咁如果你同佢講嘢，佢都唔想應你嘅話，咁我諗你自己都有個囊喺度，就係你應該係未 meet 到佢嘅 standard，而佢係仲係 on the way 揾緊一個佢覺得係 OK 嘅對象咁樣啦。咁點解會咁講咧？哇，電量不足啊，仲有20% 電，應該仲可以繼續錄到落去嘅。好啦。跟住之後，我哋睇下啦，佢喜歡啲人點樣對佢表達咧？點解我會講話佢未定性咧？因為一頭一尾夾住都一張5號牌啊！呢一個係教皇牌，呢一張咧就係寶劍4。就算睇圖畫都係嘅，即係用直覺去連結啦。佢有佢嘅世界，其他對象有其他對象嘅世界。我覺得呢個人都好識得照顧自己嘅，即係佢會就係知道，如果有啲嘢係真係有需要。佢先會俾反應你嘅。如果佢覺得冇需要嘅話咧，佢係唔會俾反應你嘅。咁所以 again 就係你要睇你同佢嘅互動係點樣啦。咁然後第二樣嘢咧，我覺得呢個人咧，你如果係能夠 touch 到佢嘅內心咧，佢先會理你嘅。如果你 touch 唔到佢嘅內心嘅話咧，就唔係似呢啲佢覺得成熟啲嘅對象咯。因為我會講咧，呢一個人咧。唔係一個冇洞察力嘅人，都唔係一啲冇要求嘅人，
咁如果你要達到佢嘅要求嘅時候，你就要自己都要提升自己個層次咯。如果你個層次係唔夠高嘅時候，咁其實佢自己打機得啦，佢做咩要花時間嚟理你咧？佢唔需要花時間嚟理你喎，因為佢個狀況就係佢唔一定要有一個感情嘅 line 係要開始咁樣咯。咁所以變咗，如果佢去發現緊佢生活嘅其他面向嘅嘢，例如我當佢追逐緊佢嘅學業咁樣，或者佢事業係有啲嘢係要照顧嘅，咁咧你呢個時候衝出嚟揾佢，但係你又去做啲佢覺得就係你浪費緊佢時間嘅嘢，或者就係你俾嘅嘢佢係冇營養嘅話，咁佢就未必會有一個新嘅開始咯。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人係真未必缺對象，或者佢真係有好多對象，佢係同時間都可以觀察緊，即係佢有好多 potential 嘅對象啊呢個人。所以咧，如果你要喺一個嘅表達愛意嘅過程，你係想脫穎而出嘅話，請你自己都增值下先咁樣咯。係啊，因為我冇詆毀嘅意思啊，但係呢度個問題就係，我覺得呢度嗰個人睇你哋嗰段關係，佢都仲係揾緊一啲比較成熟嘅對象，而我呢度睇唔到有互動嘅牌，呢一度都睇唔到嘅話咧，咁可能就係你唔係佢 top 3嘅選擇啦。係啊，即係你唔係佢排第一排第二嘅選擇啦，佢有其他更加好嘅選擇。咁我唯一俾到嘅忠告就係，你都要知道呢個人個 standard 係去到邊，然後你問下自己係咪一定要呢一個嘅人做你 potential 嘅伴侶啦。咁如果你點樣去觀察呢個人係咪有，即係你有冇俾佢納入為其中一個嘅選擇咧，就好睇呢個人同你嘅互動係點樣啦。如果佢係活喺佢自己嘅世界，你又活喺你嘅世界，但係你嗰個 attention seeking 係 fail 嘅話咧，請你自己檢討下啦，就係咁啦。咁所以只可以講你遇到一個係有要求嘅人啦，就係咁啦。同埋佢都係 discover 緊，同埋佢係唔一定要拍拖嘅呢個人，我可以話俾你聽。所以 most likely 你問嗰個人咧，就 suppose 應該係單身居多嘅呢一組。所以其實3組嘅能量都好唔同啊。係啊，你有興趣嘅話可以聽埋前面嗰2組嘅嚇，當係學習下解牌咁樣咯。咁就咁啦。咁我嘅如果你有需要去做一個私人嘅占卜咧，就喺3月14號白色情人節或者呢一日或者之前啦，咁就會有呢一個嘅主題性嘅優惠。即係總之咧，你係問愛情嘅嘢咧，咁個價錢係會有優惠嘅價錢咁樣嘅。咁過咗3月14號咧，就 back to 呢一個原價噶啦，咁樣。咁然後咧，第二樣嘢咧就係，如果你本身有喜歡嘅對象，咁你又想增進下關係嘅話咧，咁可以考慮下參加阿松嘅畫班咁樣啦。咁畫班預約可以係呢個 heal.mushi.hk， 即係右手邊呢個 account。當然你喺左上角呢個 tarot.mushi.hk 咧都可以揾到我嘅咁樣。咁到時你同我講話可能想訂幅畫送俾對方，又或者就係一齊嚟去畫畫去交流都可以咁樣啦。咁就等我做下月老咁樣啦。咁會我就主要係有呢一個日本和諧粉彩同埋流體畫咁樣嘅。咁有興趣可以再揾我，或者一啲療癒嘅 style 我都可以，大家再去傾下咁樣咯。咁公司搞活動都可以揾我啦。就係咁啦。咁仲有啲咩咧？無聊就係啦，訂閱阿松塔羅嘅 YouTube 頻道啦，留言分享下你嘅 story， 跟住讚好我嘅影片，支持我嘅製作啦。咁我哋下次大眾占卜或者喺私人占卜或者係 IG 再見啦，拜拜。